好多朋友咧就問及到咧嚟緊咧過咗年啦，去到呢個2026年啦，過咗呢一個啦年初一之後咧，應該我揀邊啲日子咧去開市或者開工咧，對於我嚟緊咧全年咧就比較暢旺運程比較好咧。咁 Ken Sir 今日咧就幫你哋咧去擇定日咧去揀啱嘅日子、啱嘅時辰咧，就幫你開工大吉啦。所以記得睇晒呢個短片，同埋睇下邊啲日子對於你係最適合。如果我所講嘅日子入面咧，對於你都有不配合嘅話咧，你可以喺下面嘅留言咧，去同咧 Ken Sir 咧講解翻咧你嘅情況咧，俾 Ken Sir 知咧，去幫你睇下有咩方法可以解決到啊。基於咧為咗大家咧去方便咧，就係去睇到啦。學習到啦，甚至嗰啲係學緊玄學嘅朋友咧，知道點樣去擇日咧係最適合咧你嘅工作或者你嘅範疇或者你嘅選擇嘅話咧，我會將呢一個鏡頭咧就轉用咧影住我筆記咧手寫嘅模式咧同大家去講解翻嘅，所以預備你嘅紙同筆咧就抄低我今日所講解嘅資料啦。好啦，咁同大家去揀翻啦，嚟緊啦，就過年之後啦，我哋咧就西歷咧就2026年啦2月17號咧就年初一啊。咁我哋咧揀啲乜嘢嘅日子俾自己開工啦？嗱，大部分咧啲人咧就中意咧就揀咧就初二開年噶嘛。咁啱咧呢個初二咧就係呢個雨水啊。咁即係換句説話講，其實咧喺我哋24節氣咧，其實就最不適宜嗱，再重複講係最不適宜咧喺正24節氣之中咧做一啲重要嘅事情嘅。所謂有句説話咧，就一年之計咧就在於春。咁春天我哋開始開年係用乜嘢嘅日子係最好咧？你會見到啦，今個初一咧就係呢一個啦。壬戌日啦，咁當然初一啦，過咗立春啦，因為佢係2月17啊嘛。今年就2月4號咧，就係呢一個啦，就立春啦。咁呢一個2月17號咧，就係呢一個太陰歷嘅年初一，就壬戌日。呢一日係成日，成日係好嘢嚟喎。咁但係有冇朋友話年初一開工咁有型啊？成年咁做咗咁長，成年都把為自己努力艱辛奮鬥啦。咁初一係咪應該要休息下？大部分啲朋友咧都會容易咧最簡單地最快咧都要揀初二先至去做呢一個開工擇日啦，即係擇呢個日子嚟去開工啦。但係咧初二咧嗰日咧就係收日，咁佢講到明咧就係咧忌咧就係呢個嫁娶啦，就係成服啦。咁咧佢適宜做咩？就係呢個祭字啊。當然一樣嘢，其實咧雨水我就唔係好贊成咧，大家攞嚟做開工之用嘅。咁但係你話純粹拜神開年啦，去唔同嘅神嘅祈福啦，咁當然係可以啊。或者你本身你嘅公司或者你鋪頭有拜呢一個大神啊、關二哥啊、觀音啊、佛祖呢一個女祖諸如此類一啲大神嘅話，咁當然你可以做呢個祭祀嘅儀式咯。咁但係你話係咪適宜你去開工咧？好直接咁講，我就不適宜啦。不過亦都講到明啦，嗱，除咗拜神之外嘅話咧，其他呢一個日子咧就最，尤其是啲係咩啊？呢日講明係癸亥日啊嘛，咁即係咧，如果你個生肖咧係屬蛇嘅話咧，咁唔好意思啦，呢個豬嘅日子同蛇就對沖，咁咧就不適宜咧就屬蛇嘅。咁你話如果老闆我係屬蛇嘅，咁老闆要開工點啊？咁當然你可以有權用你嘅方法咧去處理啦。點樣係唔出現啦？咁但係其實調翻轉咁講啦，嗰一日最緊要開張就為咩啊？開工就旺老闆啊嘛！如果你係一個職場人士，簡單咁講就係你係打工嘅，老闆叫你拜神咪拜神，裝香咪裝香咯。呢個係你嘅職務嚟噶嘛，亦都係你嘅人工包埋噶嘛。咁如果你有宗教嘅潔癖，不過正常嚟講，你有宗教潔癖，你都唔會睇到我呢個 video 噶啦，因為呢一個係講緊點樣去擇吉日去為你去攞到好嘅能量而去做嘢咯。明白嗎？好啦，初三嘅赤口，我正常嚟講都係除咗拜神去祭祀之外，就冇乜好做嘅。香港嘅朋友，我贊成你走去做咩啊？走去拜下車公啊，或者去拜下神啊，去黃大仙求下籤啊，或者係你自己咧有唔同嘅宗教入面可以去做下你自己嗰啲譬如佛教念下經啊，成咁去化呢一個是非小人咯。因為初三係赤口啊嘛，雞生日啊嘛，最容易就多交嗌啊。又或者可以有啲朋友就可以去馬場咧，去睇一睇自己嘅運氣啦。不過我都要提醒啲朋友咧，
咁如果你贏錢就梗係好啦。咁如果你當日咧個結果不理想又點啊嘛？咁啊成年揞住，所以最好嘅方法咧都係咧去拜下神啦，又或者係喺屋企相安無事咁，唔好出街啦。但係勝在初三咧，有個好處喎，嗰個就係開日喎。但係你記住一樣嘢咯，開日還開日啊！開日係一個旺嘅日子，咁但係始終大年初三，我就同大家係休息下咯。好啦，要補充一個更加重要、非常之重要嘅資料啊！因為今年咧係馬年啊，當日咧呢個初三係甲子日啊，子午相沖啊，即係等於係歲破啊，所以啊係乜嘢都唔適合做，返屋企念下經好過啦。下咯，好啦，初四係閉日，咁就係咩啊？係呢一個月丑日，納因為屬金嘅。咁而呢一日咧就適宜咧就出行啦、安床咧就結網，冇話開工大吉喎。結網咩結網啊？啲漁民啊，即係每年佢會去檢查啲網啊，有冇穿咗窿啊？有冇邊啲係要補翻啊？或者加翻繩、加翻呢一個叫做將啲結拉翻實佢啊，咁方便咧將來出去捕魚嘅時候咧就唔會咧漏減啲啊漏窿咁捉唔晒啊成啊咁樣，所以呢一啲都係啲預備功夫嚟嘅喎，唔係真係去開工喎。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話好日開工嘅話，咁其實再加埋呢個禮拜五，咁如果純粹淨係開工嘅話咧，咁都冇乜所謂嘅，因為最重要嘅地方咧就係純粹就老闆你翻嚟派下利是，大家去開下電腦咧，呢一日咧都係一個好日子嘅，因為始終今年係丙嘅年份。丙嘅年份嘅話咧，咁呢個月木咧，月丙都有半合咧，就係呢一個地奇鬼。咁但係咧，始終咧，從來白馬怕青牛，但係牛嘅日子喎，嗰個丑嘅日子喎，咁你同呢一個馬咧係要有呢一個穿害嘅情況，有得揀都唔好揀呢一日咯，明白嗎？咁其實可能你問 Ken Sir，咁你拿住本通勝咁同我講。咁到底我應該揀邊一日啊？嗱，搞清楚啊！如果你真係要去做嘢，冇辦法可能就係開遲一日工咧，就要交多一日租噶啦，就要白交租嘅話，咁你可能都要做一日開工，但係要記住咯，你立到旺氣嘅話，其實你係賺得翻咯。你冇理由揀一啲咧，就係咧不利自己嘅破嘅日子嚟去做嘢噶嘛。明白嗎？雖然咧講緊就呢個月份啦，呢個丙午年就庚寅月啦。雖然呢個丑咧就係呢個月份咧嘅貴人啫，但係你要記住一樣嘢，個日同你夾唔夾咧？我哋擇日啊嘛。你咧本身咧係屬羊嘅話咧，咁千祈再次提醒，千祈唔好咧就用呢一個牛嘅日子咧嚟去擇日啦。好啦，咁如果咧你真係咧再去睇啦，咁乜嘢日子嚟緊係最好啊？嚟緊咧就係呢一個啦，2月21日啦，2月21日咧就係呢個初五啦，不過就星期六啊，咁淨係上晝翻去派下利是，跟住飲茶食個開年飯冇乜所謂嘅。但係如果你真係做嘢咧，都要衡量清楚啦。因為點解咧？今年咧就係呢一個丙午年啊嘛，咁而呢一日咧就係呢個丙寅日咁而咧就係呢個建日啦，建日咧就係一個代表係一個新嘅開始，因為咧我哋咧就講緊就係呢一個12個日腳應該嚟講就正式嚟講叫做咧建除12日啊。呢啲火星話唔講啦，呢個日腳就講緊建除滿平定執破危成收開跛啊嘛。咁呢一個建日其實代表係新開始咯，所以係可以係用嚟開工之用嘅。不過要提醒翻咯，屬猴嘅朋友咧如果你係屬猴個老闆，或者你本身你自己屬猴嘅話咧，有得俾你揀嘅話咧，你都唔好揀呢一日啦，因為呢一日咧個日腳係同你係對沖咯。好啦，再睇咧就係呢一個咧2月22日啦，嗱星期日有冇人星期日開工咧？嗱冇乜所謂嘅，你咪開咯。但係咧呢一日好唔好？呢一日又鬼整佢又好日喎，因為點解？呢一個丙午年庚寅月丁卯日喎，你會見到就係咩咧？就係咧庚寅喎，庚劈甲寅丁喎，呢一日係好日嚟喎。最好嘅時辰係咩？最好嘅時辰就係午時咯，因為點解？日落歸時咯。咁即係換句説話講，你一個日子走去開工咧係好鬼正嘅。你排個八字盤出嚟咧，就係呢一個啦，丙午啦、庚寅啦、丁卯啦，同埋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丙午啦。雖然係有一個叫伏位，你可以揀一咩嘢？你可以揀就係揀一個月
巳時噶嘛，朝頭早9點到呢個11點中間開工啊嘛。咁天光咪見到有呢個月丙丁咯，月丙丁咪呢一個天地人三奇貴嘅地奇貴咯。所以如果兩者喺度俾我揀嘅話咧，我就會咧呢一個星期日咧就揀呢個朝頭早咧就0930至到1100咧就翻去開工開電腦call 兩個客或者同佢講下拜年啦，咁當開工咯。最好嘅方法就係派利是咯，咁皆大歡喜，咁就唔使擔心冇伙計翻嚟咯。好啦，再去睇啦，有咩吉嘅日子咧？咁就係呢一個西歷咧，就2月23咧就星期一，呢一個就戊辰日啦。戊辰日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可以開工嘅日子嚟嘅。呢個咧雖然係講緊咧就係呢個忌咧，置業行喪爺式而祭祀會友理化安床佢冇講話特別係開工咁，但係呢樣嘢滿日喎，盆滿缽滿嘅日子喎，咁呢日開工係咪着數好多咧？好啦，我哋再睇啦。咁所以如果咧你係喺呢一個啦，排個八字出嚟咧，就係呢一個啦。丙午年庚寅月就戊辰日，天干就出現咗咧，就係呢一個啦。丙戊庚夾埋咧就係一個巳火，巳火就係咩？就係今年咧個祿神喎。所以呢一日咧係可以吹動到個祿去發揮你自己㗎。再加埋，如果你揀個巳時嘅話咧，咁啊真係非常之正啦。因為點解出現咗呢個大天理地就人為貴咯。咁所以呢一個日子對於咧就係開工係非常之正嘅。你最好揀嘅時辰就亦都係朝頭早0930咧，就至到呢個1100啦。咁呢段時間開電腦開工，大家互相拜年團拜，咁老闆派利是結婚人士就係慶賀俾翻啲利是啲後輩成咁記住施比受更有福派利是派得越多，其實代表咗咧你越有福氣吸引力法則上天咧係會俾你擁有嘅嘢係會擁有得更加多嘅，唔好嘥咗呢一個機會派利是。不過如果你中意嘅話，連30萬你派利是俾 Cancer 都樂意去收嘅，因為我係要造就你，俾機會你繼續發揮呢個吸引力咯。好啦如果唔知點樣嘅，你可以寄俾我嘅，私底下再聯絡我。好啦，難 get 講完啦，講翻轉頭啦。咁如果咧就2月24號咧就呢個星期二呢個初8咧，適唔適宜咧就去做咧呢一個啦，就開工大吉啦。最主要咧，因為咧呢一個係祿嘅日子。咁因為點解巳啊嘛？己巳日代表咗係丙火嘅得祿於巳。咁即係咧，亦都係可以係一個咧，就係開工嘅日子喎，係一個好嘅日子嚟㗎。咁你揀個乜嘢時辰去開工係最好咧？最好就揀個午時啦。因為點解咧？呢個午時咧，就係因為佢個月份出現咗庚劈甲寅丁。如果你唔係揀午時，揀個午時己巳嘅午時排出嚟咧，就係呢個庚午時。如果你唔揀呢個庚午時咧，咁我又冇理由叫你去揀個申時㗎，因為點解個壬申時令到個丙火有呢個層次格局？因為呢個申時係對於咧就係呢一個月份咧係呢個破嘅情況，所以都係建議翻你用翻個午時啦。喺呢個初8開工嘅話，好啦，如果你初8唔用，咁如果用呢一個2月25農曆初9得唔得啦？呢個庚午時係可以嘅，咁你八字會排出嚟咧，就會有呢一個啦，丙午啦，庚寅啦，呢一個庚午啦。咁如果你嘅開工時間咧，就最好係咩啊？最好就係巳時咯，巳時就係呢一個辛巳時啦。辛巳時對於你嚟講咧，就其實咧對於個丙火嚟講咧，就係呢一個咧又得祿咧，又見到貴人啦。咁再加埋呢一日咧，就係執破危成收開閉見除滿平定嘅定日嚟喎。所以咧，你見到呢度咁大堆咁，總有1-2盤都啱你嘅，所以開工咧呢一日啦，呢一個星期三年初9開工咧，就對於好多朋友都適合。不過一定要溫馨提示，如果你本身係屬鼠嘅話咧，咁唔好意思啦，因為你要記住，逢係對沖嘅咧，都會對大家有影響。咁注意翻啦。咁如果你擔心自己咧揀嘅只有呢個對沖嘅情況，你可以喺下面嘅留言咧去問翻 Cancer。好啦，繼續同大家去講翻啦。咁如果2月26日呢個星期4，呢個初10呢個辛未日呢個執日嗱呢個執日咧可以用嚟結婚，
執子之手就與子偕老。咁但係咧在於做生意嘅朋友咧咁就真係你要諗過啦，因為點解執咁執嘢就好似代表執笠，唔係咁老禮啦。所以咧，如果做生意朋友咧，我就唔贊成你呢日開工。咁如果你老闆冇任何嘅叫做宗教信仰，咁你咪翻去公司咧就叫做執下嘢咯。不過如果講真嗰句啊，既然呢個執字都令到大家咧會有呢一個聯想到執笠嘅呢個字眼嘅話，我都勸大家咧就唔好用呢個執日啦。雖然咧佢入面有好多功能咧去提供到俾你，但係你都唔係想開檔就收嘢就執嘢走噶嘛，或者打工嘅朋友執包袱噶嘛。好啦。呢個2月27日啊，星期五啊，農曆咧就係呢個正月11呢個壬申月，直接咁講破日萬事不宜啦。咁唔需要再嘥時間去同大家解釋啦。好啦，講多日啦，就係呢個2月28啦，就係農曆咧就係呢一個正月12啊，呢個癸酉日。癸酉日咧呢係危日可用可不用，咁但係兩者嚟講咧。用又唔係話太差，最緊要一樣嘢，你唔係屬兔咧就用得噶啦呢個日子，因為兔仔同呢個酉金係相沖嘅。咁無論係入學做其他嘢淨係都係可以。呢度見到有你寫住有好多啱用嘅功能喺度嘅。咁而咧最重要嘅地方咧就係呢一個危即係機，即係換句話講喺啲罅隙之中咧就係你發揮嘅機會。咁如果你做個行業去幫人去補鑊喺罅隙之中咧去呢一個咧去發揮嘅話咧，或者點樣喺一個就係事與事之間咧做呢個協調調和可能你係律師會計師嗰啲咧做協調嘅工作或者係一啲說客或者銷售人員去幫人哋咧點樣去處理問題咧，呢一個日子咧都非常之啱，因為危係代表咗咧就係個罅隙，亦都係代表咗咧我哋潛伏咗嘅機會咯。咁如果你問我，咁呢一日最好係幾點鐘開工排翻個八字出嚟咧，就係呢個丙午年庚寅月，就癸酉日。咁相對之下嘅話咧，你會見到咧就最好咧用嘅時辰咧就同咧就係呢一個咧壬咧就最好有關係，因為可以發揮到呢個丙火嘛。咁好啦，咁癸水排到呢個癸水咧排出嚟咧，如果天光見到有壬水嘅時辰咧，就係呢一個咧就壬戌時喎。咁你會唔會咧揀呢一個壬戌時咧嚟去做呢個開工啦？咁隨得你啦，就見仁見智啦。話晒呢一日都禮拜六咁夜先至開工，除非你係開酒吧嘅啫，或者做一啲夜場嘅啫。如果唔係好正常嘅癸水日主就好係呢一個壬戌嘅話咧。都偏向咗係一個黃昏打後，即係1900至到呢一個2100。咁如果你真係做夜場嘅，咁呢一個都係適宜咧你攞嚟開工嘅大吉嘅日子嚟嘅。咁如果喺擇日開工嗰方面咧，大家有啲乜嘢唔同嘅叫做不明白嘅資訊你可以喺下面嘅留言咧去問翻 Ken Sir 嘅。咁喺嚟緊咧呢個2026年咧。呢個風水流年入面咧，最特質嘅地方咧，有好多唔同嘅變化。好多朋友咧會覺得咧，如果我去揾老師或者話一啲咧大師去睇風水嘅話咧，我可能要付出一個高昂嘅價，又擔心自己或者屋企人就應付唔到，再加埋又可能有呢個宗教上面嘅潔癖咧，有好多咧掣肘咧，我想發揮唔到咯。所以咧有咩方法可以令到咧我可以借用到呢啲能量咧 Ken Sir 咧就用一個好平民嘅收費咧去支持同埋幫大家咧點樣去處理咧呢一個流年嘅風水。只要你有你嘅平面圖，只要提供咧你公司嘅環境你屋企嘅家居環境同埋佢嘅平面圖咧 Ken Sir 就可以幫你去設計，幫你可以精準地咧運用呢個大自然嘅能量環境風水上面咧各方面咧嘅磁頻咧去調校到，令到你可以幫到你呢一個馬年咧就心想事成啦，就升職加薪啦，生意興隆，財源廣進啦。想知道更加詳細嘅內容嘅，片尾有 Ken Sir 嘅聯絡方法。